今日我哋嚟睇一個中式園林別墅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中庭嘅一個景觀。我哋賣緊咧就係呢啲樓啦。依家咧即刻去樣板間睇下先。依家咧就喺別墅出邊嘅呢個園林入邊，可以見到我哋別墅一字排開落去嘅。咁咧，我哋呢啲門口就打造咗中式嘅一個風格啦。門口呢個門咧用咗銅嚟打造嘅，純銅打造嘅。咁咧依家帶你哋入去參觀嗰個別墅先。依家咧我就喺呢個別墅嘅大門口呢度，左手邊咧呢邊就係天井嚟㗎啦。前後咧花園嘅使用面積咧超過120平方嘅。入到嚟呢邊咧就係有一間套間，呢個跳空咧有8米層高嘅呢個跳空。我哋預留咗電梯位。呢套咧原價咧600幾萬，依家咧最後一套清盤價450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呢個後花園咧有使用面積差唔多100平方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咧評論區留言，我發更加詳細資料俾你。